大家好，又係我 Vivian。我而家就係響墨爾本機場啦。我早前咧就申請咗一張 American Express 啦，咁跟住咧就知道啦有一啲去旅行嘅優惠嘅，咁我就打開個電話嘅 Apps 啦，咁咧我就可以咧喺飛之前啦，咁就可以去機場裏邊嘅 lounge 噶。咁而 American Express 咧佢都有2間嘅 lounge 啦，咁而另外咧因為我可以同時申請咗 Priority Pass 嘅卡啦，咁亦都可以去佢哋屬下嘅 lounge 嘅。咁跟住啦，我今次咧就適逢咧我要飛香港喎，咁我提早少少時間啦，咁跟住咧就打開個 Apps 就會見到呢一個有邊幾間嘅 lounge 咧係開嘅。咁好啦，我就決定咧就會去睇下呢個 The Centurion 啦、Plaza Premium 啦，同埋呢一個 Priority Pass 屬下嘅 Mahaba。咁根據個 Apps 指示啦，個 lounge 咧就係響 Gate 9嘅。咁而我朋友亦都有同我講過啦，咁咧係落樓下嘅噃。咁我就見到有架 lift 啦，就寫住 lounge 啦。咁我下意識咧就搭 lift 嘅。咁原來冇得落樓下嘅喎。咁我亦都唔信邪啦。咁不如上去樓上睇下啦，因為佢寫明係 lounge 噶嘛。咁誰不知咧，原來咧係另外嗰2間嘅 lounge 嚟嘅，即係唔係 American Express 嘅 lounge 嚟㗎。咁我再睇一睇，原來咧喺斜對面咧有個指示牌咧，都係寫 lounge 嘅，不過係落樓下嘅噃。好啦，而家我就睇清楚啦，係我見到咧 American Express 嘅 logo 啦。咁好啦，我而家就行落去啦。佢冇 lift 嘅，但係咧就有呢個扶手電梯。咁我咧就入到去啦。咦，見到真係扶手電梯啦。咦，有冇搞錯啊？壞咗喎，咁我要行落去啦。咁我行咗落去之後咧，咁亦都即刻會見到有指示噶，有American Express 嘅 lounge 啦，同埋其他一啲 airline 嘅 lounge 噶。好，咁而家我就快脆較呢個快鏡行入去睇下先。呢一層咧全部都係 lounge 嚟噶，我見到 Singapore Airline 啦，亦都有 American Airline 啦。好啦，我哋嘅左手邊到啦，就係 Centurion 啦。咁暫時咧就冇 staff 喺度喎，咁我就影一影個環境先。咁我見到咧個台面咧就有個一個少少嘅 information 啦，就係話你持有以下嘅 American Express 嘅卡咧，你都可以入去呢間 lounge 嘅。好啦，呢度就唔係咁清晰啦，我就用另一個方式再俾大家睇，就係呢一度啦，就係呢幾張卡。話由於朝頭早咧，我估可能真係非常之繁忙啊！我都等咗成2-3分鐘先至有個 staff 行出嚟接待我嘅。咁除咗我要準備我張American Express 嘅卡之外咧，咁我都要 show 我嗰張 boarding pass 嘅，因為咧佢寫到明咧就係響boarding 3個鐘頭前咧都可以入去個 lounge 嘅。好啦，我咁入到去啦，咁之後咧就睇下個環境先。咁就我原本諗住咗出邊嘅，咁但係咧又好似好嘈喎。咁好啦，其實一入到去咧，個左手邊咧全部都係嘢食嚟嘅，你會見到有啲生果啦，亦都有啲麵包啦、pastry 啦、包仲有啲熱食咁樣嘅。咁有呢個水吧啦，你會見到有 wine 啦、啤酒啦、咖啡啦，係啦，再前邊就有果汁啦，都有啲 cereal 啦，右手邊有啲雜誌啦。咁我行到入去咧，呢一邊就叫做靜少少，同埋咧啲坐位係多啲 privacy 嘅。咁我都決定坐呢一類咁嘅自閉位啊，咁方便我錄下嘢咁啦。咁好啦，個環境就係咁啦，我就覺得咧就比較細啊，我冇諗過咁細嘅。其實咧有少少似咧嗰啲公司裏面咧一啲公司嘅員工食飯嘅地方咁樣。咁當然呢度靚啲啦吓。咁好啦，我就收到單先，擺低個袋，擺低啲嘢，咁啊準備攞少少早餐，攞杯咖啡，同埋稍後咧睇下會唔會攞杯酒咁樣咯。
咁好啦，由於係早餐時段啦，你會見到有啲 sausage 啊，有啲火腿啦、蛋啦、茄汁豆啦呢類型嘅熱食嘅。咁仲有啲湯啦，有 pastry 啦，有麵包啦，可以 toast 啦，有啲 jam 啦，有啲水果啦，同埋有啲 salad 啦，係啦，有少少凍盤啦，例如啲餅啦、cheese 啦等等。選擇唔係好多，我覺得就係因為我而家係朝頭早，咁所以咧佢都係呢幾樣比較大路嘅早餐。好啦，我就攞咗嘢食翻去先，咁轉頭咧就攞杯咖啡咁樣嘅。咁我選擇咗呢一個即係自慰位咁樣啦，但係其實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好坐，因為咧你要側身去食嘢咁樣嘅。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好特別。咁呢一度咧，其實咧都望落去有翻唔少歷史嘅，你會見到其實都幾舊嘅。咁上線乾淨嘅個環境，不過咧比我想象中咧係細同埋局促嘅，同埋舊嘅。嗱，你睇下，都乾淨嘅，不過就真係舊咯。同埋咧，因為佢係落咗樓下，就唔會有街景嘅，咁所以咧，你覺得真係成個環境你都唔會話留得好耐嘅，即係好局促咁嘅。咁呢度就有啲基本嘅一啲俾你插電啊、插電腦嘅插粗頭啦，係啦。咁地方都唔係話太靜嘅，因為喺樓底又矮啦。咁始終 lounge 咧，啲人都係人來人往咁樣咯，變咗咧其實好多雜音咁樣嘅。嗱，你睇下呢度呢啲個木板都唔係黐得好實咁樣嘅，呢度後邊。咁好啦，我而家又行翻出去先。我想睇下有啲咩酒飲，同埋咧有啲果汁咁樣啦，我就唔飲果汁啦。有汽水，我亦都唔飲汽水啦。咁趁呢個時候冇人咧，就或者攞杯 sparkling 咧。OK， 咁我咧而家就攞咗個 wine list 嚟睇啦，其實就唔係好多選擇嘅，主要都係澳洲酒嚟嘅。咁我就決定就攞一杯 sparkling 啦，醒醒神先。咁佢都有少少 spirit 嘅，譬如有啲 gin 啊，有啤酒啊呢啲咯，係啦，基本嘢。咁好啦，而家咧我又坐翻埋位先。一眼望晒咯，咁我就決定咧飲完呢一杯酒之後坐完一陣啦，咁就會過隔離嗰間 Plaza Premium 睇下個情況係點樣啦。OK，cheers！ 我即係第一次咧朝早一早起身咁就飲杯 sparkling， 真係咧非常之放肆啊！我都唔知啊，冇乜比較啊，可能咧我要求係高啲啦，又或者唔係應該唔係要求高，而係我嘅期望高啊，好普通。我諗住到時返香港再睇下有唔同個情況啦。好啦，我去完呢一間 Centurion 之後咧，就出翻去咧，轉翻我嘅右手邊一路咁直行咧，就係另一間 American Express 嘅 lounge 啦，佢就係叫做 Plaza Premium。咁好啦，入到去啦，亦都一樣咧，個門口嘅 staff 咧都唔喺度噶。咁可想而知咧，朝頭早都係非常之繁忙噶。咁好啦，我就等咗即係大概1-2分鐘啦，咁個 staff 都出嚟啦。佢同樣咧都係要 check 翻我嗰張卡同埋個 boarding pass 啦，跟住咧就叫我咧你自己可以即係揾位噶啦。入到去咧，佢地方咧好明顯係大好多，不過咧係更加 casual 一啲嘅。咁同埋咧另一邊咧即係都有啲咁嘅自修室位咁樣啦，同埋另一邊咧就有一個窗嘅，咁嗰一欄咧好明顯就多啲人坐啦。咁但係一個 open area 嚟嘅，我覺得都 OK 喎，佢唔算太差，有啲光線，感覺上咧就冇咁局促。係啦，咁呢度啊更加即係靜啲，同埋就密室咁樣啦，就冇乜人喺度坐噶啦。
咁我初步決定呢，就諗住坐住喺呢度先，睇下個情況點，因為呢又方便我拍嘢啦，同埋講嘢咁嘅。冇人同我爭啊呢啲自修室位。好啦，我而家呢就準備出去睇下有啲咩食先。其實呢，我一啲都唔肚餓嘅，不過而家帶俾大家睇下有啲乜嘢。有呢個自助咖啡機啦、茶啦、水啦、果汁、酒啦，有幾支紅酒咁樣擺咗喺度㗎。咁另外呢一邊呢，亦都一樣咧，有水果啦，同埋啲 cheese and cracker 啦、沙律啦、pastry 啦、薯餅啦、麵包啦，同樣係 bacon 同埋香腸啦，仲有茄汁豆，我估隔離都係蛋嚟嘅，佢啱啱收走咗啫。仲有呢啲白酒類啦，仲有啲 olive 啊、水果啦，啤酒啦，同埋汽水機，就有呢兩隻啤酒嘅。咁gin 啦，自己斟，自己攞 tonic， 自己斟，大部分都 self serve 㗎。好啦，我就咁攞咗個茶包啦，同埋塊薯餅過嚟食嘅。咁呢個位咧，其實同頭先嗰間 Centurion 咧係基本上差唔多㗎。咁亦都係每個位都有返自己嘅 power cord 啦，可以叉下電啦，用下電話啊咁樣啦。咁有眼燈咁樣啦，方便你睇嘢啦。其實嘅設施所有嘢咧，同頭先基本上係一樣嘅，不過係地方大啲，同埋服務上咧就係自己即係去攞嘢食、攞嘢飲啦，自己坐低啦。我估佢只係即係幫你收走啲碟啊、杯啊，抹翻乾淨個台啊咁嘅啫。咁我都決定咧，都係坐翻出去出邊啦，因為實在好多好焗嘅感覺。咁大廳呢一度咧就冇乜人坐噶，大台多咧4、5、6人嗰啲啦。咁我就坐翻響出邊啦。咁咧我就決定咧再飲多杯酒啦，真係放肆啊！咁我決定咧就睇下佢嗰個白酒嗰個區域啦係啲乜嘢啦。我見到都係好似係得呢個 Chardonnay、Pinot Grigio 呢兩種酒嘅啫。咁我就決定飲一杯 Pinot Grigio 咯。好啦，再影多次環境俾大家睇先。墨爾本嘅 Plaza Premium 就係咁樣啦。咁我臨走之前呢，再睇下呢一邊有窗景嘅位。其實下次呢，大家嚟嘅話呢，我覺得坐呢度好啲嘅。不過因為頭先我嚟嘅時候呢，大部分都坐咗人啦，咁所以我就冇揀到喺嗰邊嘅。咁好啦，我要 move on 去另一個 lounge 啦。咁爭取時間。好啦，我睇翻我嘅 AE 嗰個 apps 啦。咁其實咧呢個 Priority Pass 嘅 Mahaba 咧都係開咗噶。咁我就決定咧就快脆咧上去睇下啦。咁佢就有寫住咧要有一個booking 先嘅。咁我都唔理啦，試下 walk in 得唔得啦。咁好啦，show 翻你大家睇就係頭先響呢個 AE 樓下嘅 lounge 啦。嘅斜對面上樓梯嗰個咧靚啲嘅 lounge， 一個咧就係 Qantas 嘅 Business Lounge， 同埋咧 Priority Pass Mahaba。好啦，我而家就加快啲上去俾大家睇一睇啦。咁上到去咧，喺我嘅左手邊咧就係 Qantas 啦，就係呢度咧寫住呢個 First Lounge。咁而右手邊咧就係呢一個 Mahaba 啦。咁咧，我見到佢寫住咧 walk in 嘅 guest 都可以噶。好啦，咁我而家入去啦。咁入到去咧，咁除咗咧我要俾我個 boarding pass 俾個 reception 睇之外啦，我都要 show 翻我自己個 priority pass 嘅。咁我就擺咗喺我自己嗰個手機嘅 wallet 嗰度嘅，咁就唔使帶住張卡咯。咁佢 scan 咗咧就得噶啦。好啦，事不宜遲，快脆帶大家睇下先。一行到入去咧，成個氣勢都唔同啊！地方超大，仲有一面咧，全部都係呢一個窗門
即係有得睇下出邊嘅景嘅，大把位啊！你真係唔驚冇位坐啊！嗱，當然啦，佢亦都係比較嘈嘅，因為咧又係好多密集嘅聲音嘅。但係起碼咧，即係你覺得唔局促先啦。好啦，我哋行到入去咧，呢一個最篤嗰邊咧就係嘢食啦。你會見到好多嘢飲啦、小食啦，好明顯係多好多噶。咁有呢個中間有個沙律吧啦，亦都有水果啦。呢一度有麵包啦、pastry 啦，個種類咧好明顯又係多啲嘅。仲有一啲自助嘅 soft drink 啦、啤酒啦，啤酒都有4款嘅。熱食你睇下，超多啊！蛋都多幾款啊！bacon 啦、炒蛋啦、香腸啦、茄汁豆啦。另外有啲好似印度飯啦，係啦。呢一邊咧就係呢個沙律啦，好多選擇啦，糖果啦，啱晒小朋友啦，有 chocolate 啦，仲有啲donut 啦，同埋呢一個fruit salad 嘅。好啦，我而家行過去酒呢一邊，咁你會見到有3支 sparkling 啦，咁嗰啲香檳杯擺晒喺度啦，有白酒啦。亦都有唔少種類嘅紅酒，目測咧應該有成10支嘅。咁另外仲有啲 spirit 啦，即係嗰啲 whisky 啊、gin 啊等等。咁好啦，相對同 AE 嗰兩間 lounge 嚟比咧 ，Priority Pass 呢一間 Mahaba 咧，明顯咧就即係高檔多啲啦。咁唔單止地方大啦，個景觀好靚啦，再加上咧食物啊、飲品啊、酒類嗰個種類亦都好多噶。咁而佢個成個環境都好寬敞啦，等等。咁好似我老公呢個情況啦，咁佢係申請AE 主卡嘅申請人啦，咁佢可以咧申請呢個 Priority Pass 嘅。咁而可以幫配偶，即是我啦，就申請多一張噶。但係就唔可以再申請埋俾子女喎，咁所以咧我兩個細佬咧都唔可以入去 Priority Pass 裏面嘅 lounge 噶，咁所以咧大家咧就要注意呢一點啦。又或者其他嘅一啲 credit card 可能都可以申請 Priority Pass 嘅，你哋自己留意下啦。咁好啦，我就行完呢個 Mahaba 啦，我就唔會留得太耐啊，因為咧我係第3間入去嘅。咁而且咧仲有半個鐘我就要上機啦，咁所以咧我就行到呢一度，我係快脆影俾大家睇成個環境、食物同埋質素嘅。咁嚟緊咧我就會由香港翻去Melbourne 啦，咁我咧就會喺香港嗰度咧就比較翻呢3間嘅 lounge 同墨爾本嘅情況係睇下點嘅。話咁快就翻完香港啦，我而家咧就喺香港國際機場嘅，咁咧就準備翻去呢個墨爾本啦。咁我 check 咗我個手機啦，就係嗰個 American Express 嗰個 apps 啦，咁我就會見到咧有邊幾間嘅lounge 啦，就開即係可以用嘅。咁而家咧我就步行緊去緊呢一個American Express 嘅 lounge。係啦，咁呢一度咧好清晰嘅所有指示都，咁我就會搭 lift 上樓上啦。唔知道咧同墨爾本嘅 lounge 比較之下，香港嗰個會唔會非常之突出咧？咁我咧就開咗門之後咧，我第一時間都就 check 咗想去咗 Centurion 先嘅，咁我就快腳啦，好搞個快鏡俾大家先。所有嘅指示咧都非常之清晰噶，咁我一眼咧就可以去到我想去嘅地方啦。到咗 Centurion 啦，但係要等一等，我要轉頭話俾大家知點解我要轉場。好，而家咧我就向呢個 Plaza Premium 都係響 AE 屬下嘅 lounge 嚟噶。咁而家咧我正處於排緊隊嘅時間，咁原來呢一間我先至發現佢打正旗號咧有個好大嘅特色小食嘅，就係呢一個香港嘅著名魚蛋河粉啦，咁都吸引唔少人嚟噶。咁而家點解我要排隊咧？因為有少少人流嘅控制啊，裏面咧都好多人嘅，咁所以咧佢係等有啲客人出嚟嘅時候咧，就先至放翻啲人入去咁樣嘅。咁但係其實咧，我都覺得唔會排得好耐嘅，因為咧啲人都唔會喺裏邊打等好耐啦。
咁好啦，我而家入去啦。點解咧？我想講翻，我而家要轉場去呢個 Plaza Premium 咧，就因為咧，原來 Centurion 咧佢比較strict 少少㗎，就係咧你距離你個 boarding 嘅時間啦3個鐘啦，佢先至俾你上去，即係俾你入去咁樣嘅。咁變咗咧，我而家距離咧仲有成個半鐘頭啊。咁我過咗個半鐘頭之後咧，就啱啱好3個鐘，我先至可以入去 Centurion 嘅。唔緊要啦，我入到嚟呢個 Plaza Premium 裏邊咧，其實都幾大，個景我亦都覺得幾舒服噶。咁好啦，我影一影俾大家睇啦，有飲品嘅一個部分啦，嘢食啦，其實都好多中式小食噶。我相信咧，亞洲人啦，或者我哋香港人啦，都會好開心嘅。仲有一啲 XO 醬啦，有印度嘅咖喱雞飯啦。我都見唔少印度籍嘅朋友嚟㗎，咁呢啲餸菜都好啱佢哋咁樣咯。咁就喺呢一度啦，攞魚蛋粉啦，咁都幾得意喎，有晒所有我哋香港特色嘅辣椒油啊、辣椒醬啊等等。咁好啦，呢度就飲品部啦，有啲果汁啦，亦都有啤酒、加士伯，仲有好多種唔同嘅 spirit 嘅酒啦 ，red wine、white wine， 係啦。哇！成個場咧都真係幾多人㗎，我唔知平時係咪一樣咁多人啦。咁呢度咧空間咁一定係大㗎啦，而且佢喺第2層啦，咁外觀啦都唔錯嘅，因為我哋可以睇到好多景啦，睇到機場啦。哇！真係勁多人，我而家要揾位去坐啦。咁我就攞咗碗魚蛋河啦，好得意啊！其實佢好迷你嘅，大概有3粒魚蛋啦，咁啊有少少嘅河粉啦。咁我就攞咗杯 gin 嘅，食一粒魚蛋先，幾好食喎！佢好有魚味嘅，同埋係爽嗰種魚蛋嚟嘅。佢咧其實咧細細碗嘅啫，我覺得細細碗有細細碗都好啦。咁你可以試下其他嘢都得咯。咁記住喎，大家呢個 Plaza Premium 咧，咁就 service 咧就即係大部分都係自己搞掂嘅。咁而 Centurion 咧，因為我未去住啊，佢一定要根據你嘅登機證之前嘅3個鐘啦，你先俾你入嘅啫。咁所以咧，我都係去完呢一度之後啦，再等多大概1個鐘啦，我先至可以入得去 Centurion 嘅。咁到時再呢一個 Plaza Premium 嘅 lounge 啦，咁其實環境咧都算係幾大嘅。同樣咧都係比較嘈啦，因為人好多啊，同埋地方都非常之空曠啦。但係咧嘢食咧嘅種類啊，同埋咧佢哋嘅補給咧，亦都係好快嘅。呢一樣真係值得一讚咯。而且咧嘢食嘅味道亦都非常之唔錯㗎。個 staff 咧佢哋嘅服務都非常之好同友善㗎，咁所以咧係值得一讚嘅。咁好啦，因為咧事不宜遲啦，我就要去另一個 lounge 啦，就係呢個 Kira。咁 Kira 咧就係隸屬於呢一個 Priority Pass 嘅，咁咧係近住咧呢個 Gate 25嘅，咁咧就去到嗰度咧就落一層咧就到呢個 Kira Lounge 啦。咁咧入到去啦，你望落去都哇都好靚喎，好 fancy 喎，同埋地方咧真係超大噶。不過咧佢係叫做即係落咗去樓下咁，所以景觀咧你會見到出邊機場啦，其實係比較底層嗰邊嚟噶。咁由於咧我時間唔係好多啊，我未坐定咧已經攞咗一杯酒啦，就係呢個 Sauvignon Blanc。咁佢個水吧咧超大啊，而且酒類都好多嘅。咁好啦，我就揾咗個靜靜地嘅地方坐低咗啦，跟住咧就行去食嘢嗰度睇一睇啦。要食嘢咧都好多喎。我見到呢個，哎呀好得意啦，細細盅㗎，原來咧係呢一個焗豬扒飯嚟㗎。哇！我覺得咧，就算我而家唔肚餓咧，我都會拎一個翻嚟睇下㗎。咁而另一邊咧，真係好多嘢食喎。OK， 咁好啦，我查實臨攞一個先，跟住咧就坐低睇下咧嗰個焗豬扒飯係乜嘢情況先。佢呢個盅咧，其實咧好細個㗎，好得意啊！我覺得係啦，咁我而家坐低咗啦，打開俾大家睇下先。哇，好 cute 啊！呢個焗豬扒飯，同埋咧我就攞咗個春卷喎，因為我真係唔肚餓啊，咁都試下啦。
話呢個焗豬扒飯咧真係超有驚喜啊！因為咧真係咧好好食，軟粒粒啦，啲豬扒咧亦都好腍啦，啲汁咧亦都恰到好處啦，唔太鹹啦，亦都唔會太甜啦，而且咧個份量咧細細盅啊，真係好正啊！咁好啦，我就趁呢個時候咧，再帶大家睇下呢一個Hera 嘅 lunch 啦，個環境係點樣咧？哇！呢個地方真係超大啊！而且裏面嘅bathroom咧，頭先啱啱去過啦，非常之乾淨啦，你覺得好似去啲酒店裏面咁樣嘅。值得一讚咧，呢一個水吧啦，呢個個酒吧咧，真係非常之大，而且咧酒嘅種類都超多。咁呢度嘢食咧，亦都一樣咧，都係非常之足夠啦。但係咧有一樣好大嘅問題，係超熱嘅，佢哋個位真係咧你都唔可以坐好耐啦。咁好啦，我而家咧準備咧快脆咧就去呢個 Centurion 啦。咁同樣咧我入到去啦，咁就要 show 我個passport 啦、card 啦，同埋呢一個 boarding pass 嘅。入到去啦，咁其實咧就係大概下晝4點鐘啦。你會發覺咧呢一個位咧完全係超曬啊！好似西斜咁樣啊！成個地方咧個氣溫啦，雖然佢寬敞，但係真係非常之熱。個個咧都揾個地方咧，真係避開個太陽啦。我暫時咧都未揾到一個適合嘅位置坐低啦，咁我就快脆啦，帶大家睇下成個環境咁樣啦。其實咧響呢一個公仔嘅標記嘅左手邊咧，係一個洗手間同沖涼嘅地方嚟㗎。不過咧，哎呀，我唔記得影一影個門口。不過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好意思咁樣影。Anyway， 我而家就快脆睇下有邊個位置可以坐。哇，真係度度都比較曬。好啦，咁我擺低咗嘢咧，就睇下有啲咩嘢飲啦。咦，呢個係雪糕櫃嚟嘅喎。Wolfenpik。全部都係 Wolfenpik 嘅 Vanilla 雪糕，仲有呢一度嘅免費 WiFi 啦，呢一度就係個水吧，哇，個水吧都好強勁喎，好似好多酒咁樣喎，仲有啲推介嘅 cocktail 啦 ，Sir Charles Frosty Blue， 都幾多唔同，譬如 whisky 啊、spirit 嘅酒喎。紅酒咧同白酒主要都係響有法國嘅系列嘅多嘅，立一立都有啲澳洲酒嘅。咁我就快脆飲杯 champagne 先啦，因為咧實在咧好熱啊，成個場都好熱啊，唔知咩原因。我唔知係今日嘅原因啦，定係本身香港國際機場裡面係咁熱啦。你諗下11月嚟嘅喎，已經咁熱，都仍然係好熱。咁好啦，呢一度冇嘢食，咁有啲 pastry 嘅，我見到。咁同埋行過啲咧，我睇下先。嗱，呢一度就係頭先我所講嘅，有得洗手間同埋沖涼嘅地方。但係呢度咧就有啲有啲特色嘢食啦。等陣間再詳細研究下先，立一立先。嗱，佢啲嘢食咧明顯咧係精緻啲嘅，而且咧佢啲蛋糕望落去咧都係精選啲嘅，抹茶朱古力塔，仲有 lemon tart， 仲有啲 salad， 靚仔嘅所有嘢都。咁呢個咧就有啲印度飯啦，有啲咖喱啦，有啲日式炒菜啦，有啲西式嘅通粉啦，仲有燴牛尾。同埋有啲豬扒，仲有我估呢啲係點心嚟㗎啦，係啦，有啲燒賣啦，同埋有叉燒包，我見到係啦，精緻嘅，但係我就未必會食點心咯。嗱，呢度有呢個鮑魚花膠湯飯喎，好吸引。因為咧，由於我嗌咗 champagne， 我都係食少少 cracker 同埋一啲 nuts 呢啲啦，嘆下先。我想再講多一樣嘢咧，真係非常之熱啊！我見到咧，其實佢在場咧都擺咗好多 portable 嘅風機喺度噶啦。你睇下幾多 Dyson， 但係咧唔係真係好幫到，真係都又焗又熱。
可能係香港國際機場會係咁樣，定係呢個位置西斜，所以咧搞到佢哋好似焗桑拿咁，真係唔知道。Anyway， 我咧仍然都係決定咧坐喺呢一度咧，直至到上機噶啦。好啦，我坐低咧嘆下先。咁我由快脆影下其他位置俾大家睇先。遠處咧就有啲比較大 party 啲嘅啦，可以坐到8至10個人啦。而呢一邊咧有個圍欄後邊嗰啲咧係有啲單人嘅吧台位嘅，即係可能俾你用下電腦想靜少少啊。所以呢一度咧係幾多位嘅，地方夠大嘅。唔錯喎，其實我覺得空間感係非常之好嘅，只不過係略嫌超級熱嘅啫。好啦，嘆完杯酒啦，又睇下出邊有咩食先。呢度啲姨姨咧勁好人啦，佢見我喺度裝下啦，跟住即刻同我講啦：哎呀，你快啲食啦！呢一個咧係鮑魚花膠雞泡飯啊，真係好好食噶，你一定要食一碗啊！咁我話其實我都好飽喎，佢話咩食少少啦咁樣。咁跟住佢畢咗碗俾我啦，哇！估唔到都好精緻喎，原來真係勁好味啊！唔怪得姨姨極力推薦啦。跟住呢，姨姨更加貼心同我講：你轉頭返嚟記得飲呢個蟲草花花膠海螺湯添啊！佢話你記得飲啊，我哋用好靚嘅料嚟煲㗎喎。咁我跟住呢，快脆咧食完之後呢，就過嚟飲湯啦。果然冇講錯，超級多料，超級好飲。好啦，飲完姐姐嘅誠意推介靚湯之後呢，我又行一轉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呢一度呢就係個汽水櫃啦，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汽水啦，亦都有啲綠茶嘅罐裝綠茶、烏龍茶咁樣嘅。咁而下邊呢個位呢，就有啲茶包啊、咖啡啊，俾大家即係自己自助去飲嘅。咁好啦，我去到個吧啦，咁睇下個 wine bar 啦。咁樣呢個staff 就問我啦，你想飲乜嘢？我話想飲紅酒，而我自己呢都好中意飲 Cabernet Sauvignon 嘅。咁跟住呢，佢就推介咗呢一杯紅酒啦。呢杯法國紅酒真係超級好飲啊！佢話呢一隻法國紅酒呢，真係冇人講話唔好飲，佢自己亦都非常之欣賞嘅。即係多謝佢嘅推介啊！咁我臨上機之前呢，飲咗一杯咁靚嘅酒。咁好啦，我都差唔多啦。飲完杯紅酒之後呢，都係時候呢準備boarding啦。好啦，我今次嘅個人分享關於呢3間嘅 lounge 啦，分別響呢個墨爾本啦，同埋香港啦，作出呢個比較啦。咁而我個人呢，就覺得啦，景觀呢就應該香港機場呢就會好啲㗎。咁但係坐得舒唔舒服呢？我就覺得墨爾本機場嗰啲就坐得舒服啲喎。咁嘢食方面啦，可能我亞洲人啦，咁我中意呢香港機場裏邊啲嘢食嘅。咁而服務呢，好難講嘅，因為呢我都係講廣東話啦，咁所以呢就喺香港機場嗰方面呢，就覺得親切感高啲。咁好啦，我就分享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中意收睇我今集嘅分享，下次再見，拜拜。